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火炭銀禧分行軒咪妹，今日帶大家睇火炭地鐵站 Palazzo 御龍山，實用面積940尺，花園大約1580尺，特色單位。而家帶大家睇下。好，而家入到嚟大門嘅左手邊係一個開廚。好闊落嘅開廚，有3頭電磁爐啦。跟住我哋喺佢到左手邊，入邊有一個工人套廁，可以擺咗 double deck 嘅床啦，分體式冷氣，工人嘅浴室有窗嘅，工人房都有窗嘅。好，跟住我哋喺工人房行返出嚟，一個好長方形方正嘅大廳啦，雪櫃位置啦，雙門嘅，咁就大廳可以呢個係飯廳啦、客廳啦，任何變化都得啦。咁就有 sidewalk 嘅喎，呢個花園可以望返出去成個火炭區嘅景觀。而家望返嚟個廚房位置有個 island 嘅，咁我哋而家行出去花園啦。哇，好涼爽，好大風啊，可能收到。哇，好正，好清靜，環境清靜優美啊！哇，好長嘅廳喎，同埋花園喎。行到出嚟仲有巨型嘅 sidewalk 啦，唔係一般嘅 sidewalk 啦。咁可以10人、20人過嚟開 party 都得啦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再入返去啦。好，入返到嚟咧，我哋就入去望埋呢邊先。由客廳望返過去飯廳嘅位置都好正。方正，好好擺位。好，而家入到嚟房間，右手邊係好靚仔嘅浴室啦，浴室寶、淋浴浴缸，係啦。哇！呢度有個櫃嘅噃，仲可以擺好多雜物喎，超過1尺厚深嘅。好，咁而家第一個房間啦，都好大間。哇！原來已經本身有個入場嘅 double deck 床啦，望返出去都係大平台啦。好，咁我哋再入到嚟呢邊啦。本身咧呢個單位係有3房套房嘅，咁業主覺得空間都好大，咁不如再擴大啲啦，咁就將2個房變成一個大嘅主人套房。咁呢度原先浴室同埋衣帽間都改裝咗為特大衣帽間啦。哇，好涼浸浸啊嚇！啲靚嘢唔會發毛啊。好，咁啊再望一望主人房。主人房望出去係講角窗咁啦，可以望返去自己呢個平台花園嘅。望下先。好，今日睇到呢度，如果有興趣睇呢個特色單位御龍山嘅，或者御龍山嘅單位，可以約我軒咪妹。多謝，拜拜。